你自我感覺幾良好喎，你點解啲編輯咁暴力，點解啲網民咁暴力嘅？我突然間有一個覺悟啊，即係其實我都好暴力嘅。縱使一大段時間，我係覺得個天，你究竟想我學幾多嘢㗎？即係我學咗好多啦，已經。係啊，大家都咁辛苦啦，咁點解有啲人會用意志行到去最後咧？其實就係佢揾一啲。歡迎你張繼聰。你好，你好，多謝你。首先多謝阿聰嚟到多謝邀請，係多謝你。你問咗問題先。我想知道嘅係你活唔活網？我睇你嗰啲訪問會係周圍上下網望下，都會望，但係都係大數據影響之下，我唔知我咪其實睇嚟都係睇自己想睇嗰啲嘢啦。因為我覺得做演員其實都要了解下個世界啊，了解下人哋諗乜嘢咁。從外界咁樣去接收下，睇下你自己點樣改進嗰種。我會有一個想法，即係有一個問題，就係你作為比較傳統啲嘅呢一種 artist 啊，會唔會話因為你係artist，你係專登要限住自己公開講太多？都會嘅喎，咁但係有啲係真係唔會回咯。你話問心即係都有少內疚嘅。內疚。咁你睇下邊個場啦，咁你自己主場嗰啲，咁多數都係即係愛錫我嘅 fans 啊，都會好感謝嘅。但係有陣時就即係冇逐一去回啦。咁有陣時回係因為有啲嘢一定要澄清咧，就真係要澄清嘅。我個想法似我，唔係事實嚟嘅。然之後你明知道嗰一樣嘢咧，你由佢發酵落去係會變得越嚟越衰嘅。有陣時一啲真係好，譬如情緒上嘅攻擊啊，或者啲咩都唔會嘅，因為咧我唔想最後支持我嘅人咧就會鬧翻嗰個人啦，咁就會開始變咗嗌交啦。咁講真，我可以話喺呢啲文字暴力裡面成長啦，點都唔好受嘅。就算你話我咧，我都唔想你受翻呢樣嘢。就係唔想將嗰個 hate 嘅 cycle 繼續落去。同埋有陣時咧，即係人好多嘢喺網上咧，好地分享下啲嘢啊，唔得嘅。即係都唔知邊個規定咧，一定要變咗 debate 啊，一定會去咗嗌交啊，好怪喎。跟住即係好地，其實你欣賞人哋唔得嘅，即係人哋好又唔得嘅。所以咧，我覺得我哋做傳媒，或者我哋有機會喺好多人面前講嘢，或者展現緊我哋自己嘅一啲睇法咧，我覺得都有個好處，都係 inspire 緊啲人。即係就算你唔中意我，你咪唔好似我咯。當你係一個反面教材，都係一種啟發嚟噶嘛。咁所以我又覺得即係其實都幾好啊。譬如我最近即係真係睇到有人話我一啲嘢咁樣，咁我就分享我啲睇法咁啦。咁嗰個人就同我講啊，你自我感覺幾良好喎，你即係話我啊。我真係坐喺度諗咗一陣咯。其實佢冇講錯嘅喎。咁有陣時啲批評係無理嘅，自我感覺良好啱嘅喎。冇理由一日起身檢討下自己，今日聰你全日都自我感覺良好，你真係唔得啊！你應該自我否定同埋自我懷疑，有陣時都有好處㗎。喺呢啲 haters 嘅講法裏面，我都啟發多一啲。我唔想成為呢種人。其實我係好幸運嘅，即係我呢10幾20年經歷好多嘢咧，係匪夷所思嘅 comment 都試過嘅。有啲係淨覺得一個人點會講到一句咁樣嘅説話。我經常見到呢一啲嘅，即係我都會問同樣嘅問題。其實我20幾歲嘅時候咧，我係經歷最多呢啲咁樣嘅 comment，而嗰個年代比較 hardcore 啲嘅，嗰陣時冇社交媒體嘅。咁基本上，如果個雜誌要賦予你一個人設咧，你都算係水洗都唔清，係你水洗唔清嘅。咁嗰陣時我都成日問自己點解啲編輯咁暴力，點解啲網民咁暴力嘅？即係我就同我自己講，我唔會咁樣咯，係嘛？咁但係我真係有一次，我就好似嗰啲，我得到我啟唔到啲嘢，就係咩咧？行過有隻蟲咁樣飛過啦，我就拍死佢咯。即係我突然間有一個覺悟啊！即係其實我都好暴力嘅，暴力就係暴力，唔關。呢種叫暴力，呢種叫冇咁暴力。咁我諗翻啦，我自己啲業啦，我中學嘅時候，你知我咁中意講嘢，其實我細個都係好衰嘅把口，成日會串人啊，成日咩，甚至乎有陣時 make a joke 就咁樣，咁都係其實我唔覺得係暴力咯。但係其實聽嗰個人就會覺得係暴力咯。咁於是乎我就慢慢，其實我都有呢個暴力，只不過個宇宙從另外一個方向展現俾我睇，我中唔中意呢種暴力。咁所以喺嗰一段即係一啲所謂嘅 bully 嘅 experience 裏面咧。我就學識咗一樣嘢，就係咩叫 compassion。後來開始譬如做 MC 啊，做一啲工作啊，開始做我哋呢行咧，你有陣時搞氣氛咧，你好容易一定要拎下竹去搞下笑，係嘛？笑話好危險啊！你係終有一日你係會踩到人條界，但係我就因為咧我有咁樣嘅經歷咧，我就永遠都寧願笑自己。所以點解有嗰啲老表嗰啲台詞啊？我都係自嘲，咁我覺得呢個幾好啊！即係我都係喺呢個經驗裏面揾到學識咗，原來我唔想成為呢種人，咁我咪用另一個方法咯。係從你嘅經歷度喺兩個角度都試過啦，所以你就得出呢個體悟。咁我覺得其實人生就係咁啊，就係即係人生嘅旅途啊。如果從靈性嘅角度，其實都係去不停經歷銀仔嘅兩面，咁去學識同一個課題。咁所以如果明白呢樣嘢咧，你睇翻二元對立嘅所有嘢，黑又好，白又好，正又好，邪又好，成功又好，失敗，其實都只不過係一個經歷嚇，咁就睇得淡啲，即係佢係必須經歷嘅，
佢亦都兩邊都係有佢嘅好處喺度嘅。係。咁就會鬆啲咯，個人。coin 咁樣兩面嘅。係啊。聰係都中意研究靈性方面嘢嘅，係咪？我係對，即係所以點解？譬如十年前我做咗2隻專輯，係啲人覺得我係講 New Age 嘅咁樣。我都以為係喎。但係其實去到最後，最 New Age 嘅一個睇法就係唔應該俾標籤任何嘢。即係你從標籤去睇一樣嘢咧，就已經唔 New Age 啦。但係 New Age 已經都俾人標籤做 New Age 就唔 New Age， 所以我就冇再講。係一個 loop 嚟㗎，其實。呢個係一個 paradox。咁所以我就唔再講 New Age 呢個字。但係我覺得即係譬如我真係試過日光日白見到 UFO 喎，喺我面前飛過喎。咁我又有研究一啲前世今生嘅嘢，我又去 study 好多嘢。但其實呢啲咧都係好 fancy 嘅嘢嚟，佢只係令你一刻覺得人生好有趣。你好似由而家好苦悶嘅一種狀態跳出一種狀態，覺得打開咗道門。但係呢樣嘢終歸都會過嘅，係嘛？佢同任何嘅嗜好係一樣嘅。咁如果呢樣嘢去到最後變成一個 L 字，即係粗口，乜嘢都係加個 L 字咧嚇，咁你就其實你都做唔到嗰樣嘢，咁所以我就冇再講。但係我有興趣係咩咧？開始內觀咯，我中意睇我自己，即係原來我嘅喜怒哀樂係咁，原來人生係咁，我又揾到啲 formula 係原來咁樣生活可能對我嚟講 work 喎，咁我又實踐下。咁其實呢個先係我正職，望翻自己去改善自己就係你嘅正職，自我感覺良好。自我改善，所以為此而感覺良好。冇錯，即係每一日都自我感覺良好，即係尤其是年紀越嚟越大咧，其實係自我感覺良好係最好。即係我身體感覺良好喎，因為我今日瞓覺瞓得好，慢慢就有啲人問，喂，大家都要交稅，大家都有七情六欲，因為你好似爽啲喎，係咯，你點做㗎？咁就同人哋分享。我而家都瘦咗啲咯，依家係咪？即刻瘦咗啲。但我自己其實我自己都長期試緊讀嘅，即係你話有冇恐懼啊？有冇咩？我長期都有嘅。咁但係我成日就係要自己練啦。我點樣同呢樣嘢去一齊去面對，或者所有嘅負面情緒啊，其實都係我朋友咯。即係我成日都覺得所有嘢都係嚟服務我嘅，因為咁樣諗咧爭好遠嘅。你遇到咩都覺得又嚟服務我。呢個就係自我感覺良好嘅來源咯。係啊，將佢夾硬，你嚟服務我啦，多謝你。其實人應該係咁嘅，即係嗱，形容詞係好緊要嘅。我覺得最難就係你講任何嘅人同事，你選擇用咩形容詞咧，就決定咗你嘅結局㗎啦。即係譬如有啲人成日都講，哇，真係唔好彩咯，全部都用啲好負面嘅咧，係因為你已經用咗呢一個 belief 去睇呢件事。其實咧，我覺得因為我係演員啊嘛，我一定要研究個情緒點樣嚟。其實人點解會有情緒咧？一定係對一件事一種睇法先嘅，一定要有睇法咧，你就會有行動。OK，咁個行動會產生情緒啦。咁個情緒就會強化翻你嗰個 belief。有一個 feedback loop，佢就係一個 loop 啦。其實就係咁嘅。所以點解有陣時我哋做戲，喂，你喊唔出嘅啲喊唔出，因為你冇 belief 啊嘛。你仲未有嗰個角色對嗰樣嘢嘅睇法。咁所以我覺得揀好你自己嘅 belief 呢個係好重要。但係而家現今社會有陣時最難啲就係咧，好多時候我哋都唔自己揀，我哋中意過二手人生啊。譬如你講咩？人哋講咩聽咗先啦。即係食嘢，喂，睇下人哋擸翻出嚟覺得好唔好食先啦。即係睇戲又好，聽歌又好。你而家講咧，我啱啱嘴笑咧，就係因為我就係做緊第一手食嗰個人咯。係，但係然之後啲觀眾就係睇翻我，然之後係想知道點解咁。但係呢樣嘢其實係有用嘅喎，父母咪就係咁咯。咁其實咁講真啦，父母都係嗱，我睇完一件事啦，我有經驗啦，我引導你可以咁樣睇，即係導遊一樣。咁有個導遊有冇好啲？其實都好啲嘅喎。譬如我哋而家唔興跟旅行團啦，咁你自由行有陣時去嘅地方，可能你又唔知人哋嗰個地方嘅歷史，你唔做 research，好迷啊。但係如果真係有個人同你講，喂，嗱，呢樣嘢好正啊，其實咁樣正唔正啊？咁當然啦，我覺得呢個唔係講嗰個問題，係聽嗰個問題。正如我話，我都睇好多唔同嘅節目，但係我都仍然可以保持自己嘅諗法㗎嘛，或者我都仍然可以尊重人哋嘅諗法，又堅持自己嘅睇法都得㗎嘛。其實就要靠有心嘅，好似你哋呢啲。吸收完之後，你哋可唔可以將一啲營養好清晰咁擺翻出嚟？嗱，而家有咩營養，有咩成分啦？你哋自己揀啊！我會繼續努力。大家都努力。其實我哋都係咁。我睇個劇本，我覺得個主題咁樣好正喎。我可唔可以透過一個角色演翻入邊嘅其中一個特質出嚟咧？其實都係咁噶嘛。好似好少聽你講呢一方面嘅嘢，我而喺網絡上面見到嘅嘢啦。我自己俾自己個 tag 咧，就係網絡觀察員。真係係咁上網睇唔同嘅嘢。你已經講咗你嘅 tag，我可唔可以講我嘅 tag？你講啊！你知唔知我頭先？唔係我俾一個問題佢啊，唔係吹水啊！頭先諗好咗，我係靈性觀察員。靈性觀察員，我係靈性觀察員，我就係好想唔係馬後炮㗎，唔係馬後炮。真，所以頭先你一講我係咁樣嘅，但係我覺得我未完全做到嘅。我都一定完全做唔到，冇得100%嘅。因為觀察員咧都仲係好比較真係可以做到好忠誠，好離開咁樣。但我有陣時睇下咧，我都會閃入去，唔記得咗。喂，你睇嘅就做咩啊？你睇人就會咁㗎啦。有好多人都覺得二元對立啊嘛，其實我覺得唔係二元對立嘅，其實係神聖三角。你睇陰陽嗰個標誌，道家嗰個陰陽啊，其實陰陽我哋睇到黑同白啊，但係我哋唔記得咗其實中間仲有一點，
白裡面有黑嗰一點，黑裡面有白嗰，其實呢個代表第三點，係觀察嗰一點，係 neutral 嗰一點。我覺得我哋其實置身喺任何嘢咧，我哋都可以睇到善、睇到惡、睇到光、睇到暗、睇到所有兩邊嘅嘢，但係我哋中間嗰點咯，我可以選擇去呢一點，可以選擇去呢一點，同樣我都可以選擇兩邊都唔去。我就企喺中間，咁呢一個先係整體啊，兩樣嘢係必要喺度嘅。其實我覺得而家嘅人應該要明白就係嗰個個體性。其實我覺得任何關係咧，都係要成就對方做自己咯。情侶又好，夫妻又好，朋友又好，喺呢段關係裏面，我要成就你，好本然咁樣做你自己。其實我覺得我哋咁多人咧，都係一塊砌圖，你唔會買一份砌圖翻嚟，然之後全部係一樣正方形咁唔使砌啦。我哋有陣時就係唔明就係，喂，你同我唔一樣嘅，搞錯就會嗌交。網上嘅討論咧，好地地去到最後一定係嗌交完場 debate， 但係其實就唔記得我哋本身就係要唔同形狀。呢個世界最靚最完美就係大家都唔同，然之後啱啱好可以合得埋，砌到埋一塊，然後砌到一塊最靚嘅整體咯。你偷偷地滲咗少少 New Age 概念喺入邊喎，好似係，但唔可以講一講我有研究過嘅，因為講 New Age 就唔 New Age 啊。同你做 friend 應該係會好舒服嘅，唔使講嘢。你明知道呢一個 friend 係會唔會 force 佢嗰個思想啊，佢想做啲乜嘢落你度咧，一定相處係超好多。係學到嘢。神聖三角係咪？神聖三角，記住即係有黑有白，你仲有中間嗰點。聽完阿聰嘅分享，我覺得我哋可以直接進入第二部分啦。Auto Complete Wired 嘅，你有冇睇過啊？外國嗰個有。佢哋係多數都係好長嘅，因為外國嗰啲問題咧，唔知點解係 how do 乜。係。即係佢啲問題好長，但係你見到我哋呢度咧，其實都係短短地啲單字咁樣。OK。咁所以我諗我哋嘅操作就會係下邊開始係嘛？定上面開始？上面開始。好啊。咁我哋準備咗6條問題俾阿聰嘅。係。你嚟咯喎，你拎住。OK。童星張繼聰，童星翻嚟第一個，係咯。哦，童星因為你係童星入行噶嘛。係啊，其實主要都係我細個好多口啦，已經串緊人噶啦嗰陣時係咪啊？嘴嚼嚼啦，係應該係我五歲要考小學，咁以前小學要面試啊，其實都唔係考名校喎。不過我阿爸阿媽想我即係面試嘅時候成熟啲啊，大方啲啊咁樣，唔知點解佢哋聯想到電視台就招考小演員，咁就帶我去應徵。咁你應徵要介紹自己嘛？咁咪可以練習下介紹自己咯。哇，Auntie Uncle 都好似諗得幾遠㗎。係咪啊？咁點知又得咗喎？咁就開始拍戲咯。一拍就我諗5歲半開始啦，拍到14、15歲咯。你覺得做童星嗰個經歷係有冇令到你喺呢一行度幫到你咁樣？我諗直情可能冇做童星就而家唔會做，直接唔做嘅。但係細個咧喺個片場咧覺得好有趣，全部都係假嘅，即係阿爸阿媽又係假嘅。即係個廁所係假嘅，啲床係假，乜都係假，啲飯餸係假嘅，但係拍出嚟好真嘅，即係就覺得好有趣咯，同埋覺得成班小朋友一齊好玩咯。咁即係都有喺嗰度識到啲盤咁樣，有咁跟住就大個就慢慢決定，其實我都係想做演員做終生職業咯。咁所以細個拍戲係一個好好嘅訓練，同埋你細個拍戲咧，你就會喺朋友嘅圈子裏面，你就會不一樣嘅，會有好處亦都有唔好處，會有啲人係中意你多啲啊，覺得你好叻，有人會無緣無故就唔中意你啊。咁細嘅時候就 expose to 呢樣嘢。有細個已經有嘅，咁變咗就好快個概念咯。同埋你細個喺片場咧，冇人當你細路仔噶嘛。當你係咩啊？機器啊？即係而家嘅片場咧，其實大家都斯文好多嘅。以前係粗口橫飛啊，即係大人講嘢係。即係阿媽揞耳仔揞唔切嘅，即係唔係長期揞住，個個都係講緊啲，跟住你見到啲人喺度闖啤啊，呢啲都係令我覺得哇，原來係咁樣喎。咁亦都因為拍戲接觸好多角色，去到唔同嘅地方啊，咁呢樣嘢係影響咗我。以後由細就接觸咗好多細路仔唔會接觸到嘅嘢，就令到你可能咁後生已經係看破紅塵咁樣嘅 feel， 就係嚟自於呢度。其實有可能係都可能，因為見得多咗嘢啊嘛。係啊，個眼界唔同啲，眼界唔同啲。係好，跟住第二個，好期待。第一個張繼聰，我就估錯咗第一個。金童，哇，已經去到最新。金童係你套就係上嗰套戲，11月21號。11月1號。呢套戲我諗由17年開始準備啊。係咯，19年拍完。睇新聞都佢真係好耐之前已經。拍完到而家終於上，中間經歷咗無數咁多嘢啦。初再想拍到勵志片嘛，咁點知我自己經歷呢件事，成個人生都變成一個勵志片咯。到而家呢一刻。我都幾開心咯，同埋我覺得無論個結果去到最後點咧，我頭先即係都講我唔會 insist 任何結果啦。
冇逼落去。係啊，咁我就覺得即係呢個係好好嘅旅程。佢喺個過程都令我學識好多嘢。縱使一大段時間，我係覺得個天，你究竟想我學幾多嘢㗎？即係我學咗好多啦，已經夠啦，係咪啊？即係唔係呢樣都要我學係嘛？最令我感受好深係咩咧？即係你遇到好多困難啦，你有陣時有啲風景咧，好似真係要去到嗰位先睇到，即係個感覺好似係咧，你去咗一個海邊，有個懸崖，你一定要落去到個最邊皮，得個少少位企住嗰位咧，日出係最靚嘅。OK，你唔企喺嗰位，你唔會見到嘅。對於我嚟講，呢個日出靚點解咁靚？係我遇到好多人幫我，嗰種愛咧。好似係哇！我而家咁講都會好觸動，眼濕濕喎。會即係唔單止係後期嘅人啦，我身邊好多人好支持我啦。我而家咧行過喺街咧，成日都有人同我喂，我會睇你套戲嘅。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其實好感動喎。金童個最精警嗰句，邊個理由？邊個企到最後？係咯，邊個理由夠厚就可以撐到最後。分享下係個心路歷程係咩啊？當初想搞金童呢套戲咧，就係我拳擊好中意啦，細個睇 Rocky 咁樣。但係即係其實係覺得話好暴戾，即係練已經辛苦啦，上得台都係好癲啦。呢個運動係唔會有舒服嘅喎，打到人你又要做好多嘢，即係你要好靈活啦，咁本身都好攰啦。一個唔好彩你俾人打咧，你又痛喎，大家都咁辛苦啦。咁點解有啲人會用意志行到去最後咧？其實就係佢揾到個原因，點解要企起身。正如我自己人生裡面咧，做表演行業、做歌手、做咩，我都經歷好多好慘嘅部分嘅。即係分享下，分享超強啊！即係你唔好講，即係就算你話未拍劇做歌手啊，成日俾人笑，成日俾人講，咁呢啲輿論壓力嘅 bully，咁都係好強噶啦。就算講你有工作機會啦，譬如拍電視台，你係幾年唔夠瞓喎，即係咁嗰種斷六親，然之後你係要準備好多情緒上嘅嘢啊、體能上嘅嘢去拍一套戲出嚟。咁但係拍完出嚟，可能其實觀眾唔會睇到你。唔會 appreciate 你有幾努力嘅，即係或者唔中意你嘅人見到你個名就唔中意你啦。即係我唔會睇，我理得你花幾多心機，唔會睇咯，垃圾。即係你嘅付出其實永遠唔一定係會有正比。咁但係點解仲要做啊？譬如我自己嘅答案就係，我真係好中意呢樣嘢。我最記得細個20幾歲嘅時候，要承受咁多嘢，又一出街好多狗仔隊跟住我，然之後會寫衰我，上網全部都係話我。但係有機會上台唱歌，嗰3分零4分鐘咧。我係覺得好正，直翻啊！直翻啊！即係如果我人生每日我有23個鐘零57分鐘都係食緊屎嘅咧，我有呢3分鐘我夠啊，我夠㗎啦，即係我覺得 OK 啊，咁咯。咁即係拍戲一樣，我睇翻自己作品，我有啲人唔中意睇自己作品嘅，我中意睇嘅。我自己覺得係要睇嘅，我都係即係 learn from it 㗎嘛，你都會。係啊，同埋我好中意睇自己啲嘢嘅喎，即係我係我自己嘅 number one fans 嚟喎。我覺得合理㗎，即係有時咧有人會話，你點會 like 翻自己嘅 post？咁梗係啦，我自己嘅想法嚟㗎嘛，我唔 like 我點會講啊？喂，你自己唔撐你自己，你憑咩要人撐你啊？係自己要撐自己，哇，好 inspirational。即係譬如我自己睇嗰啲搞笑戲咧，好低能啲，我以前會做啲咁嘅，但我都係會笑，我覺得好似我聽翻自己啲片，就喺度自己傻笑。係啊，我係中意啊嘛，我係中意自己啲人嚇。咁我係覺得係咁，即係同樣我都係我自己最 harsh 個 hater。即係我都會挑剔我自己咯，呢個就係原因咯。即係你揾到個原因咧，佢就會源源不絕俾到動力。而我覺得個個都唔同嘅，我就 enjoyment、excitement、passion 咯，我會話 passion，即係 passion，即係我係覺得哇，好興奮，好好玩喎！即係企翻起身。咁我覺得咧，其實 excitement 咧，咁我都係好 discipline 嘅人嚟嘅。咁講真，即係做藝術創作嘅人咧，千祈唔好覺得我搞藝術咧就唔自律，呢啲係藉口嚟嘅。呢個觀察，我真係觀察好多，我唔係我自己喎，我睇好多好勁嘅藝術家咧，其實係運動員咁嘅 mentality 嘅，好 discipline。我同梁朝偉先生合作過咧，佢係超 discipline 嘅演員，即係哇點解你可以咁神乎其技咧喺個鏡頭？佢練到好辛苦喎。我見到你操到咁樣，我已經覺得好 discipline 啦。我係好少去做 gym 嘅，即係我淨係見到你咁 passionate， 咁逼到自己每日都去操，去令到真係有一個 physical 上嘅改變咧。呢一樣嘢已經係好自律先至會做到。但係你再問翻，我又覺得其實都超越咗 discipline， 因為 discipline 聽落好似係一種都難頂㗎啦。不過我可以減粗頂埋佢咯。我諗係地獄。我諗去到呢一種咧，都真係 excitement 嚟嘅。點咧？我捱埋呢次，下次會點咧？會唔會再行前多一步咧？行前多一步會點咧？我諗係 excitement 咯。咁所以其實去到最後都係for fun，即係都係 love。咁我就揾到個原因咯。我都希望大家揾到自己嘅原因，就係你行一樣嘢，你堅持一樣嘢咧，你自己原因就得㗎。你夠厚咧，冇人阻到你咯。我覺得係咁樣。
恭喜你，恭喜！係啊，多謝，我終於上啦！好恭喜我自己。因為我 search 咧，我有睇佢嗰個interest over time 嘅，因為你 Google 咪有個 trend 嘅，係有見到係即係近排高咗咁樣，多咗人去理解到發生咩事啦。然之後可能係真係 inspire by 你嗰個故事，所以先至感興趣咯。記得睇啊！11月21號上。OK， 好，跟住啦，再睇下第3位。紋身哦，紋身，而家就好多人都有紋身啦，係咪？我諗我第一個紋身係07年，啱啱入行1-2年，其實係嗰陣時人生經歷好多挫折啊，好多挑戰啊，好多課題啊咁啦。個仔啱啱出世，咁我就好想紋身，我最記得。咁我嗰陣時同我嗰陣時嘅經理人就我想紋身，佢話 OK 啦咁樣。咁超嘅。因為佢唔知我紋，佢以為係咁樣細嗰啲，以為係一隻公仔㗎。咁以前嗰啲個個都係紋喺啲冇人睇到嘅地方嘛。我直情就紋咗一個前臂，我個仔個名一大個。炸咗。咁跟住咧，我再紋埋我老婆個名喺度。我最記得紋身嗰個師傅係一個外國人嚟嘅，佢就話：我唔推介啲人紋老婆個名㗎咁啊。我話：如果我紋我老婆個名，我唔使紋㗎。咁我話你照紋啦咁樣嚇。咁我就炸咗隻手咯。咁我經理一見到咧就話：哇！你有冇搞錯啊？咁樣點遮啊？你咪唔想拍戲啊？咁我嗰時心裏面咧，唔知哪來嘅傲氣啊！我心裏嗰陣時幾多歲？27歲咁咯，我冇講出嚟嘅。我心裏我話：我如果有個角色係因為我有紋身就唔揾我，即係唔係好想揾我啦。即係我第日會係一種演員，係你揾我，你會唔介意我有個紋身，或者你會大到你要 overcome 你眼中嘅呢一個 disadvantage。係。但我嗰陣時其實俾人話緊廢柴啊。唔清楚。但係我係中意紋身嘅，咁而家呢咁多年都一路加啲紋身，但係加嚟加去都係呢隻手咯。而家咧，我發覺自己都要承受翻嘅，人哋真係會揾我做，人哋都唔介意我有紋身，不過佢會叫我去噴遮翻啲紋身咯。咁我自己每次就要額外咧早1.5兩個鐘坐喺度，又辛苦人。即係變咗就係嘥時間。係啦，就要辛苦啲化妝嘅姐姐喺度幫我係咁噴啊，咁我就發覺真係唔好搞嚟搞去，我就所以炸嚟炸去都係炸，都唔敢炸啦而家，即係又唔敢整其他位咯，因為驚再要整埋其他地方。你係除咗名之外，上面係名啦，有生命之花啦，有天使啦，有一個獅子山喺度啦，獅子山，有我女嘅名啦，後期最後應該就係有一個獅子山咁。我同一個 artist 講，可唔可以應該有一個，唔係最後應該係紋個獅子山，冇再紋啦。好 OK， 紋身之後啦，跟住就到配音。我諗第一次配係6歲、7歲。6、7歲。係6、7歲開始配音。咁都叫做配音出身咁滯㗎啦，我記得。我自己咁講，我唔知配音界有冇咁樣覺得我係。近排世外上咗，好多人都話，我覺得個角度好似有少少 undermine 咗你啊！佢哋話你呢個配得好，但係有人會話佢配音出身㗎嘛。我甚至乎聽過人覺得一聽到人就知係我。好出咗戲，我完全唔知喎。我都好感謝，其實以前有一個前輩叫做謝月美，佢係我一個好尊敬嘅一個前輩。咁我細個依家學院畢業之後咧，其實咁嗰時我等做歌手啊。May 姐嘅配音室咧係以前係配好多大嘅 project 啊，好多電視劇啊，Disney Channel 全部嘅卡通片都係佢哋 production 嘅咁樣。咁 May 姐會請好多演藝畢業生，你冇嘢做就過嚟學配音，你有能力就長期喺度配啦，咁就可以揾啲外快咁樣。咁我諗我由02年畢業到05年出道咧，咁嗰3年我都係等緊出唱片咧。咁嗰時其實我係 full time 配音嘅，每日就係9點配到6點。哇！3年 full time 配音，不停咁配，不停咁配，好耐㗎咋。係啊，不停配劇集啊，配卡通片啊，有電影又配雜聲啊。咁對於我嚟講，嗰陣時我等緊出唱片啊嘛，配音都係我好好嘅一個練習啫。我可唔可以冇樣，但係靠聲可以練到我表達唔同嘅情感？即係嗰陣時對唱歌啊，對演技啊，都係好嘅磨練。但係我只可以講係我係配音啫，覺得配音唔係勁嘅。即係香港好多勁嘅配音。humble 嘅，一定係 humble 嘅。唔係勁啊，即係但係都有一段時間坦白講啊，係唔中意配音。厭咗？因為嗰3年配得太多。但係自從我嘅仔出咗世之後咧，到後期咧，到個女出咗世咧，我又好中意配音，因為佢哋睇嗰套卡通片好開心，跟住聽到我把聲更加開心咧。即係純粹係可能佢本身中意嗰套卡通片，就聽到你咁特別開心啦。係啦，不過我啲叫做嗰啲叫黐下黐下咁樣，有把聲，佢哋又覺得你都有啲價值喎咁樣，即係開心啲咯。好，跟住咩咧？作品，我反而會想知，因為你係好多作品，又拍戲啦，你又配音啦，
你有唱歌啦，咩都有喎。其實你覺有兩得你個仔啦，一個仔一個女啦，都係叫作品啦，係啊，都係叫作哇咁似我，仲唔係我作品原廠啦，直情係係。即係你咁多個作品，唔計人類相關嘅作品啦，最代表你嘅係邊個 genre？我諗一定係影視咯，音樂都有嘅，但係我諗觀眾認受性普遍應該都係影視嘅作品多啲咯。音樂就有好處咯，每次開音樂會啊，咁好多都係因為睇我影視作品嚟聽我音樂會嘅，即係佢由影視嗰度知道咗你，係轉翻翻過嚟聽歌。咁對於佢嚟講，全部歌都係新歌嚟嘅，幾好啊！我成日都講我係環保歌手，即係我啲歌其實20年前㗎啦，你都覺得係新歌嚟咁樣。幾好啊！咁樣係啊，即係你有新鮮感，我有新鮮感，幾好啊咁樣。甚至乎成日啲人都同我講喺嗰啲 reels 啊，定係譬如小紅書啊，唔知剪剪埋埋我以前拍劇啊、拍電影，成日講埋嗰集嗰種嗰啲精警金句嗰啲，類似嗰啲咁咯。咁我諗呢啲都係代表咗喺人哋心目中一啲位置咁咯。好，跟住就係最後一個啦。家人家人係雖然呢個排最後啦，但係對我嚟講喺你心目中就排最頭啦。最頭咯，係我又覺得即係其實有家庭對我嚟講好好嘅，即係譬如老婆啊、小朋友啊，我仲同我爸媽一齊住啊，外母一齊住啊，係嗰啲 sitcom 嚟㗎，屋企係即係有4隻狗啊、3個姐姐啊，成屋都係人嘅。再好多人一齊，係好人在，熱鬧，好人在，冇諗過唔同阿爸媽一齊住啊。咁我老婆就叫埋外母一齊住啊咁樣。而對於我嚟講，即係有陣時，譬如前日咁一家人去食飯咁樣，我已經回味到而家咯。唔係咁簡單，即係可能你喺香港度可能慣咗你一家人一齊出去咁樣，但係可能喺我個角度，即係唔同人嘅角度啦，就會係其實全家人一齊坐埋一齊食飯唔係咁容易。係啊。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屋企人身體健康啊，個個都健康，因為我呢個年紀咧，始終都係開始會接受，原來死亡唔係忌諱嚟嘅，但佢會發生嘅。即係後生仔係唔會諗呢樣嘢嘅，但係我呢個階段真係開始會接受，原來會有完場喎。我哋呢個年紀開始要接受呢樣嘢，咁就真係會覺得，即係屋企人身體健康，平平淡淡、無無聊聊，真係好似 sitcom 初食飯咧，我就覺得呢樣嘢係世界冠軍。睇翻其他嘢咧，即係全部嘢其實都唔係好重要。坦白講，即係你問我係咪可以失去？可以失去，但係屋企人係最重要咯。搬翻佢上去，喺我心目中啫，係冇錯。呢個係張繼聰嘅 auto complete 啊嘛，係啊，所以咁呢個一定係一定係喺我最頂咯，即係呢樣嘢亦都係唯一係最重要嘅一樣嘢，即係可以失去咁重要。好，完成咯喎，我哋張繼聰嘅 auto complete 啊 ，thank you，多謝你上嚟，學咗好多嘢。唔好講。我好中意同唔同嘅人去傾偈，就係你上嚟同人傾偈之前我係唔會 expect 到係中意研究靈性嘅，或者係你嘅睇法呢一啲咧，我覺得係好中意。我哋又互相觀察個世界。我驚你之後唔會再揾我。梗係唔會。你睇下我個 channel， 你有機會唔再揾我㗎。你要揾我，好啊，希望。係我 DM 下你，等我煲翻晒你嘢先。有排你煲啊。OK。100幾200條片，多謝你嚟。記得11月21號睇金童啊。Thank you。